喂，點解你咁耐以嚟都唔拍拖嘅？邊有錢啊？拍拖唔使錢啊？拍拖要好多錢嘅咩？咁啊，行街食飯睇戲都要錢㗎。咁如果佢唔使行街睇嘢食飯咧？哇，買衫買褲買鞋買袋咪使得仲多。咁如果佢唔使買衫買鞋買袋咧？即係去旅遊啦，去旅遊使最多錢噶啦。咁如果旅遊都唔使去咧？旅遊都唔去，你同我拍拖做咩啊？話唔定佢覺得同你一齊好開心咧。乜都唔使做，做咩同我拍拖先得噶？唔知噶，行行企企食飯幾味咁咯。哇！你頭先又話唔使食飯嘅，而家又食，咁求其食啲係啦，豬腳飯啊、牛雜都得噶。係唔係啊？牛雜都得。係啊，牛雜都照殺。喂，靚女，你梗係講緊拍拖定係拍緊科幻片啊？而家仲有呢啲人嘅咩？咁如果有咧，你拍唔拍啊？有嘅話唔拍。點解啊？咁我咪可以一個人食2份牛雜咯。我做咩要多個人同我分啊？傻嘅你都〜